the shoe. 70 minus 20 equals 150. Stop peeing on me. Oh, it's so tight. What do you mean hold so tight? Australian criminal George Digger created a syrup that turned him into a man bat. 嚟緊呢個 Mother's Day，我有個好 big 嘅 surprise 俾你。 Really？ 舒服咧？係咪好正咧？我未按完喎。試呢張。咁呢張啦。呢張。嗰張。你要試嘅，梗係試呢部 Biovis 2.0啦。I'm ready。可以點樣試啊？嗱，你撳呢個掣，咁就幫你 check 下你今日嗰個身體攰唔攰啦，係。咁你而家咧就攞起呢支檢測棒，咁揸住佢，咁而家就開始。開始按摩評估，請攞下手柄，根據界面提示握好手柄。哇，好高科技呢件事。而家咧佢就慢慢由呢度開始做緊個評估。係啊，冇錯啊，而家評估緊。我係 feel 到咧部機好似咧喺你每個位度咧。佢係碌緊你啲肌肉去 feel 一 feel 你緊唔緊嘅，好似逐 part 喺度感受緊你嘅軟硬咯，就係啦。評估結束，可唔可以解讀下我而家嘅狀況啊？而家呢個人仔咧就係你嗰個身體個疲勞程度啦。如果你見到綠色燈嘅位置咧，頸位啊、雞翼位啊、腰位同埋腳位就屬於輕度疲勞。OK。咁你呢個腰中間嗰個位置咧就中度。其實你最攰而家咧就係個肩頸位咯，屬於呢個深度疲勞咯，係。哦。咁同埋佢會幫你分析翻你而家嗰個疲勞狀態。咁雖然有個位係深度疲勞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你都屬於嗰個正常嘅佢係。咁佢仲有心率可以俾你 check 啦，即係血嘅含氧量啦。仲有呢個微循環啦，微循環係代表乜嘢？微循環就係血液裏面嘅微絲血管嘅循環程度啦，係。咁你96%嘅，咁96%其實佢有得睇嘅，佢係。咁就屬於個指數大於79就正常嘅啦。哦，OK。咁同埋你呢個綜合嘅受力程度嘅指數就39咯，係。佢按到我腰嘅位置嘅時候好冤啊，但係好爽啊！試完啦，你唔係話個音響同埋香薰都可以試嘅咩？可唔可以試多次啊？阿燕，哇，個音響咧真係好正，好似影院嘅音響，但係喺個 SPA 度出現。幫你放埋個香薰落去啊，仲正啊，係。哇，可以咁㗎？吳生，好舒服啊！麻煩你靜靜。我未試過坐按摩椅咧，係佢個感覺真係似人手咁樣，小腿就會夾住，咁下面咧就會向上向下拉，個感覺咧好人手，好舒服。示範完畢啦，你可以走啦。你帶我嚟試機定你自己試機咧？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啲四手按摩啦，但係有陣時咧，人手按咧會唔協調嘅，腳按緊嘅時候咧，個背咧就未必係按得十分舒服嘅。咁而家咧，腳拉緊嘅時候，個背就按緊；個背拉緊嘅時候咧，
就腳按緊，冇嗰啲唔協調，好舒服。唔止4手喎，簡直係6手，腳按緊，手按緊，背拉緊，冇得頂啊！哇！平時我一個禮拜按1次，一個月4次。咦，有咗呢部 BioFit 2.0，慳翻唔少錢同時間喎。陳生咧？陳生啊，仲有我哋全球首創嘅5D 勁天機芯啊，佢可以幫你測量翻你嗰個脊骨嗰個長度啦、闊度啦、脊骨個曲線啦、腳嗰個長度啦，同埋最緊要個耐受力程度咯，可以幫你測量翻你肌肉嗰個軟硬程度，咁從而可以做一個適當嘅自我調節嘅功能咯，係。母親節點可以少得我阿媽、你阿媽？我阿媽嘅媽，我阿婆。 This is for great grandma. This is for grandma. Let's go! Daddy says Happy Mother's Day. Thank you. Yay! Happy Mother's Day！哇！爸爸 Happy Mother's Day. Kiss，我hug。試過，玩嚟寫一寫啊！玩啦。好啊。係啊，爸爸好中意你㗎，咪喺啲爸爸嗰度。呢個咧係戴住眼咧，佢幫你按眼嘅肌肉啊。哦，係啊，有個鼻噏喺度。佢係嗰度。坐喺床度瞓覺前做。係啊係啊。唔好周圍帶住行嚟行去。宣唔宣話？師傅。係又暖嘅添啊！係啊，發暖，幫助血液循環。當我最深嘅落低碌嘅打。未開有部機，係啊，陳生嘅聲。你幫嫲嫲開。係啦，舒唔舒服啊OK。Are you ready? Shall I count down? 1, 2. 1, 2, 3, go! Happy Grandmother's Day! Happy Mother's Day! 送俾你㗎。Oh, so nice! Thank you! 你將隻腳攝入去按下先。It'll be hot later, okay? Hot later 啊。送呢份禮物送健康俾你啊。都唔理你，仲要錫 Jamie 啊 Jamie，你錫唔錫 grandma？Da, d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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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. 哦，俾命。錫大婆婆。唔得唔得。